而家順帶設計師啊，真係掂啊！呢個設計改得嘅風格真係掂啊！我哋睇睇呢個門口，哇，超霸氣嘅門口！我哋入嚟睇下呢間屋，入嚟呢度就入戶噶啦，全部做好晒櫃俾你。呢啲設計啊，呢啲佈局真係掂啊！而且呢間屋咧就有買過電梯嘅，做埋好晒。車庫位喺呢邊，兩邊路，門前呢度大概3米幾可以入車，側邊呢邊5米路縫。呢個車庫可以聽得到3棟大車，電梯做埋啊！飲醉酒唔怕，直接上到4樓。呢度咧就我哋一個夾層嘅位置，呢度就係我哋啱啱入門口。嗱，呢間屋嘅佈局空間咧，教大家要點樣用。呢個位置咧，普遍我哋本地人就放身位嘅位置啦。呢度就會擺個身位。呢度咧有個偏廳位嘅位置。呢間房可以做功能房，亦都可以做一啲閱讀室，咁咪大套間房嚟嘅。呢一層嘅話係有2個衛生間。佢呢邊亦都有一個公共衛生間，佢呢度咧做好晒櫃噶啦。呢間屋嘅亮點就呢個廳，中控大廳，好有氣派咧，而且有一個好大嘅羅馬柱。你想做啲雕花，呢條柱再後期加工亦都 OK 噶啦。中控廳層高，好舒服。我哋女生最中意嘅賭台亦都幫你做埋，再加一張長台，平時朋友過嚟聚會可以喺呢個位置食嘢、傾傾偈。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可以做茶室，大家喺度閒聊一下，亦都可以嘅。呢層嘅廁所喺邊個位置咧？就呢個位置，隱藏門做埋俾你睇噶啦。咁咧係咪好有格調咧？廚房幾件套，全部做好晒。啲櫃嘅一個顏色都可以嘅，可以呢度放個雙門大冰箱。咁大間屋啊，房間亦都係重點嚟嘅。呢間屋我哋採取咗5間房，5間都係套間房。呢間就呢間其中嘅客房啦，大衞生間嘅。個呢邊咧亦都有一間客房，個呢間咧就做好晒榻榻米俾你噶啦，衣櫃全部都擺好晒嘅，小朋友用咧係好正嘅。呢度咧就係我哋中控廳上邊呢個位置啦。個呢個位我暫時未諗到可以用嚟做乜嘢，你有想法嘅話，不如評論區同我講講呢個位置擺乜嘢好。主人房係我哋一個成功男士要休息嘅地方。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位置啦，大陽台，地鐵配飾啱啱你使咧，床頭櫃擺呢邊，電視櫃喺呢個位置，我哋仲有一個好大嘅衣帽間，你老婆睇好好中意嘅。如果你唔想買呢間屋，就建議你唔好帶老婆睇呢間房啦。呢個衛生間係咪好大咧？智能馬桶、浴缸都幫你做好晒噶啦，係咪好有情調啊？呢個位主人房隔離仲有另外一間套間房。啱啱講過啦，5間套房，呢間屋可以適合一家7、8口住都可以嘅。頂樓啊，我哋好有前瞻性，做一個晾衣房、洗衣房嘅位置，個喺度洗衣房，曬大被就可以喺呢個大陽台嗰度曬啦。地理位置好靚仔，睇到呢邊高樓，呢邊呢就係新世界，地鐵口就喺前少少，西山書包就喺西山船竹樓下就係噶啦。啱啱你過嚟睇睇啊！